好，各位同學大家好。咁呢，因為之前呢疫情完結啦，咁所以學校呢恢復翻全面嘅復課之後，咁好耐都冇出過片啦。咁亦都好多謝大家呢一路以嚟嘅支持啦。咁有好多嘅觀眾呢都話想講清朝嘅歷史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呢，我就講一講呢，即係清朝嘅歷史嘅第一 part 啦。咁就係滿清入關同埋統一全國。咁因為呢，時間好有限啦，咁我唔能夠話好有心機呢去整一條片出嚟。咁我用翻呢，即之前呢嗰個嘅 PowerPoint 啦，同埋係冇字幕嘅。咁所以大家睇嘅時候呢，會有少少辛苦。咁所以呢，麻煩大家都將就一下啦。係啦，好，咁跟住我哋先去一去呢一啲引子先。咁咧，清朝咧其實同一般嘅朝代咧就好唔一樣嘅。咁咧，大家望到認唔認到呢個係咩人？咁我諗有睇開古裝劇嗰啲嘅同學仔咧，應該都知啊。呢個咧係乾隆皇帝嚟嘅。咁乾隆皇帝就好明顯啦。咁一睇就知係清朝嘅。咁不過咧，大家留意一下清朝嗰個衣着髮式同埋其他朝代咧有啲咩唔同啊？望清楚嚇，望清楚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俾你哋望一望漢朝嘅衣飾。呢個係黃曉明版本嘅《大漢天子》，係講緊漢武帝嘅故事嚟嘅。好啦，到魏晉南北朝啦，呢個係三國。呢個係2010年版本嘅三國同埋琅琊榜咁我相信大家對胡歌呢，同埋吳女黃海唔陌生噶啦。好，跟住呢個就係唐朝啦，就係宮心計。咁又睇下啲衣着髮式，男嘅同埋女嘅都可以望一望。跟住就到宋朝啦。宋朝就係大家耳熟能詳啦，就包青天。睇下佢嗰頂官帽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就到明朝啦。明朝就比較出名就係帝女花啦。又或者如果大家有睇錦衣衛嗰啲呢，其實都係關於明朝嘅。好。跟住就到清朝啦。咁大家望一望下咧，清朝嘅男子組嘅頭髮咧，睇下啲男士嘅頭髮咧係點樣樣嘅，係咪同之前嗰啲有啲唔一樣咧？望一望咧，佢哋嘅頭髮咧，前額嗰度咧，到天靈蓋嗰度咧都剃光咗嘅，咁係留咗後邊咧，即係有一撮嘅頭髮。望一望下後邊啦，大家零零舍舍係見到後邊咧有個豬尾巴喺度。即係後尾枕個頭髮留長啦，同埋紮咗邊，跟住梳到腰部尾龍骨嘅。好啦，咁大家再比較翻呢漢唐宋明嘅頭髮，男子嘅頭髮係咪有啲唔同呢？嗱，喺古代呢，即係喺漢朝唐朝宋朝、明朝，即係總言之唔係清朝嘅朝代啦，就係咧男子咧會留長髮嘅，將頭髮咧紮成髻，咁然之後用髮簪或者係髮冠咧去束住，甚至會將腦後邊嘅長髮咧一路披到去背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埋咧嗰啲冠同埋帽啦。呢個係皇帝嘅冠啦，同埋係你望一望下啦，即係天命嗰個和珅啦，和珅係陳展鵬扮嘅，又或者係陳山聰啦，佢嗰頂官帽咁譚俊彥嗰個咧係皇帝嘅帽嚟嘅。咁你大家睇一睇下咧，有啲咩唔同啦？同之前嗰啲。好啦，又到漢唐宋明啦，嗰啲冠帽啦，咁嗰個漢武帝啦，黃曉明版本嘅。咁跟住就新三國啦，咁嗰頂皇帝同埋係諸葛亮嗰頂冠啦，同埋係包青天。咁同埋佢隔離有公孫策啦，留意一下佢哋啲帽有啲咩唔同。好啦，再睇埋衫啦，咁啲衫咧，即係通常都係啲旗袍又或者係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咧，有啲似唐裝咁樣樣嘅，即係近代嗰啲。
咁但係以前呢，就係用呢啲嘅衣飾嘅，係有啲唔同嘅，即係漢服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要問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清朝呢點解咁與別不同呢？咁真係要喺度呢同大家解釋翻一啲文化嘢先。好啦，咁睇翻呢，喺古代呢咁多個朝代當中呢，係得元朝同埋清朝呢係非漢族政權嘅。咁如果有之前呢有睇過我啲影片嘅話呢，大家都知道元朝係咩人去統治啊？咁元朝之前講過啦，係蒙古人統治啊嘛。咁係非漢族嘅政權嚟嘅，清朝都一樣。咁大家都望一望啦。咁其實中國呢係由56個民族組成嘅，咁其中當然啦，漢族人係佔大多數。咁只不過呢，清朝嘅統治者唔係漢族人，而係滿族人喎。咁所以呢，清朝亦都稱為滿清。咁有陣時，如果你小學常識科係有學過下歷史嘅時候呢，都有聽過滿清啦。咁點解叫好地一個清朝，點解叫滿清呢？就因為呢，佢嗰個統治階層嗰個嘅族裔呢係屬於滿族。咁滿族係啲咩嘢呢？好啦，咁我哋都留意翻呢漢族同埋滿族嗰個文化差異先啦。咁漢人呢嗰個古訓呢就係身體髮膚，受之父母，不敢毀傷嘅。咁於是乎呢，亦都因着遵從古訓啦，咁所以佢哋都會束長髮。咁大家再望一望翻清朝啦，嗱就特呢就剃咗前額嘅頭髮，好明顯就好唔一樣嘅。咁點解會有啲咁嘅問題出現呢？咁因為清朝咧剃髮留辮，原因係因為古代嘅女真人呢，即係以前嗰啲女真人啦，咁英文係叫 Jurchens 啦，或者係叫滿族人，即係滿族人嘅佢哋嘅祖先呢，其實係女真人嚟嘅。咁佢哋咧信奉咧係薩滿教。薩滿教，咁薩滿教係啲咩嚟呢？薩滿信仰咧，相信咧人死咗之後咧，佢嘅靈魂咧會留咗喺佢個後尾枕嗰度。咁當人死亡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嗰啲嘅即係親人咧係會幫佢保留咧嗰一撮嘅頭髮嘅。咁佢哋就係有咁嘅信仰啦。咁大家睇到圖片上面咧都有個巫婆啦，咁啊喺度即係進行咧佢哋嗰個宗教儀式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嗱，咁呢個咧就同漢人嘅衣冠咧就有好唔同嘅地方啦。咁衣冠咧象徵咗漢族人嘅文明啦，咁而外族嘅髮飾咧就唔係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漢族人咧就成日都叫嗰啲外族人咧就叫做胡人啊或者夷人啊？咁其實暗含住咧有野蠻人嘅意思嘅。嗱，咁但係咧，點解佔大多數嘅漢族人咧，反而被屬於少數嘅滿族人統治呢？不過其實咧呢個問題咧喺之前元朝嗰條影片咧都有講過啦。咁不外乎其實咧都係用暴力嘅啫。咁大家望一望，係啦。咁睇翻咧呢個滿清嘅起源同埋崛起啦。咁睇翻咧喺中國咧嘅東北部，咁滿族嘅前身其實都係叫女真族啦。咁呢個族裔原本係居於中國嘅東北部嘅。咁之前咧有影片咧，大家都睇過啦，就係咧關於金國啦、完顏阿骨打嘅故事。咁大家應該如果有睇翻之前嘅影片，係一定又會知道噶啦。咁佢曾經咧一度建立過空前強盛嘅金國啦，並且打敗咗當時嘅北宋王朝，咁令到宋朝咧係剩翻喺南方嘅江山，即係咧南宋。咁後來咧，金國又俾蒙古人攻滅，咁然之後蒙古人建立咗元朝之後咧，女真人就一直咧都臣屬於元朝嘅。咁去到後期啦，咁元朝統治咗中國咧90幾年啦，咁然之後就俾朱元璋推翻咗，咁就建立翻漢人嘅政權，咁就視為明朝。咁女真人咧就改為臣服於明朝。好啦，咁但係咧明朝咧就最叻咩咧？就係分而治之啦。咁佢就恐怕咧女真人強大起上嚟啦，就將佢咧拆咗3個部分，咁分別咧就叫野人啦、海西啦同埋建州女真嘅。大家望一望啦，中國東北部，我哋 zoom 近啲去望一望個地圖。好啦，咁大家望一望呢，呢個明朝嘅首都啦，就係北京啦，即係順天府啦。咁咧呢度係明朝咧周邊國家嘅形勢。咁起先咧，女真各族嘅勢力咧，其實都保持咗平衡嘅。咁後嚟咧就出現咗一位領袖啊，打破平衡嘅局面。咁大家咧其實如果有睇教科書都知道啦，有個叫努爾哈赤嘅人。咁呢個人咧就係
崛起於咧建州女真嘅，咁佢係屬於建州女真嘅嗱，因為佢同其他兩個女真族咧，其實係唔同嘅一個族群，咁而且建州咧佢大家睇翻個地理位置，其實係比較近咧，即係中國嗰個本土嘅，咁所以咧佢哋嗰個漢化程度相對比較高啲。嗱，咁其次就海西女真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最比較近西伯利亞嗰邊嗰個野人女真咧，咁佢哋嗰個文化程度係相對係低少少嘅。咁佢咧就好快就用佢嘅軍事力量吞併咗其他嘅女真部落，咁就形成咗後金啦。咁佢又開始咧創制咗滿族嘅文字同埋八旗制度，建立咗後金國啦。咁同埋咧正式係向明朝公開表示反抗嘅。咁大家望一望呢啲滿族嘅文字啦。同埋係八旗嘅制度。咁就有正黃啦、正白、正紅、正藍啦、雙黃、雙白、雙紅、雙藍嘅。咁其實有少少似即係大家喺學校嗰度咧，咁學校會分社噶嘛，咁有4個社噶嘛主要。咁其實咁有少少似啦，咁佢個性質係。咁當時咧，明朝咧面對努爾哈赤嘅坐大咧，其實佢係好難咧有啲咩應對之策嘅。咁其實只係用一個懷柔嘅政策嘅啫。咁原因咧其實有3樣。咁第一咧，大家望一望個畫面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個豐臣秀吉啦。咁如果有玩戰國無雙嘅同學仔咧，應該係唔會陌生嘅，即係成個馬騮咁樣樣啊嘛。咁因為嗰陣時戰國時代，佢都有個綽號係叫猴子嘅。咁當時豐臣秀吉咧就野心勃勃啦，就侵略咧朝鮮，咁同埋咧係想佢計劃咧係侵略咗朝鮮之後咧再攻打明朝嘅。咁當時明朝就用宗主國嘅身份出兵援助啦，所以咧咁當時因為佢掛住咧去應付豐臣秀吉啦，咁所以未能夠咧去注意努爾哈赤嗰個崛起啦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咁對於當時嘅明朝而言咧，其實最大外敵咧仍然都係北方嘅蒙古人嘅。咁大家其實睇翻之前啲影片都知道嘅，其實明朝同埋蒙古人之間嘅恩恩怨怨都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都未能夠注意到阿努爾哈赤。咁第三啦，咁直到努爾哈赤咧已經建立咗後金國嘅時候咧，咁明朝內部仍然係陷入咗東林黨爭喎。咁嗰陣時咧已經明神宗咧已經死咗啦，咁係由明熹宗嚟繼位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咁就如果有睇翻教科書咧，咁之前魏忠賢佢專權啊嘛，就係9900歲咁就其實同皇帝其實差唔多嘅啫，因為皇帝係叫萬歲啊嘛，咁9900歲嘅時候，咁其實同皇帝唔係爭好遠。咁然之後，咁佢崛起咗之後啦，咁就野心勃勃，就進一步入侵明朝啦。咁我哋睇一睇佢嘅經過啦。咁大家望一望翻呢，呢個係中國東北部嘅地圖啦。咁當時咧，努爾哈赤建立咗後金之後，就創立咗八旗制度啦。咁佢就以7大行咧作為藉口去進攻明朝，咁佔領咗遼東一大片土地啦。咁然之後遷都於盛京，咁盛京即係等於今日嘅邊度？今日嘅瀋陽今日嘅瀋陽啦。今日嘅瀋陽咧，其實係遼寧省裏邊咧一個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城市嚟嘅。咁冬天嘅時候會落雪嘅。咁然之後佢就出兵咧去攻打寧遠城啦。咁其實佢原本咧係諗住進攻北京嘅，咁打咗山海關啦。咁但係中間咧其實仲遇到一個阻礙嘅。咁寧遠城係一個好大要塞。咁寧遠城咧有啲咩人咁把炮咧？咁就係叫做袁崇煥啦。咁袁崇煥咧喺城上邊咧就佈置咗即係佢又入咗歐洲貨喎。咁歐洲咧就有個紅夷大炮。咁紅夷大炮點解無啦啦會有件咁嘅貨喺度呢？明明中國咁當時咁佢同歐洲應該係好少有啲交流嘅喎，咁點解可以入到啲歐洲嘢咁犀利呢？咁呢個呢，就大家要睇翻呢個地圖啦。咁大家留意一下呢，喺地圖最下邊嗰度啦。咁其實即係今日嘅屯門同埋澳門呢，其實當時係葡萄牙統治嘅。咁同埋咧，大家望翻台灣都係由荷蘭人統治啦。咁即係其實證明咧，當時咧係正值呢個大航海時代。咁當佢哋打仗嘅時候啦，咁其實歐洲嘅西班牙、葡萄牙甚至乎荷蘭都係咁，其實係爭奪咗嗰個海上嘅霸權嘅。咁為咗咧去到東方嗰度尋找資源啦，同埋貿易獲利啊，咁紛紛咧就派船隊去尋找東方嘅新大陸。咁大家應該有聽過哥倫布麥哲倫呢啲咁嘅人嘅。咁哥倫布麥哲倫咧，其實佢哋都係屬於呢個時期嘅人。
咁葡萄牙人咧，佢哋一早咧就喺16世紀咧就已經係駐足咗喺屯門啊同埋澳門嘅咯，已經。咁其實嗰陣時仲係明朝，咁15幾年，咁嗰陣時葡萄牙人咧去進攻屯門嗰陣時咧，當時仲係明世宗阿嘉靖皇帝嗰段時期，咁所以其實都已經好前㗎啦，已經係。咁所以袁崇煥咧，其實當時明朝啦係可以同到歐洲嘅人咧係有交流嘅，咁買到有幾件貨喺度咧，有幾件紅衣大炮喺度，其實好正常。咁結果咧，努爾哈赤咧就未見過呢啲武器啦，咁然之後就俾呢啲炮擊咧就重傷，咁然之後咧就只好咧就撤軍啦。咁而佢本人咧亦都喺幾個月之後咧不治身亡，咁啊中咗炮，瓜咗啦。咁寧遠之戰之後咧冇幾耐啦，咁明熹宗啊駕崩啦，咁皇位咧就傳咗去五弟阿朱由檢，即係明思宗啦。咁我哋就好少叫明思宗嘅，有陣時係叫崇禎皇帝。咁大家如果有睇《九品芝麻官》嘅話，都知啊。咁周星馳個阿媽咧，阿夏平啊嘛，喺個夏平扮嘅，跟住然之後就帶咗把尚方寶劍過嚟，就話係明朝個崇禎皇帝。咁然之後就俾人話謀反啦。咁即係大家如果有睇嘅，應該都知噶啦。咁同埋咧呢幅，同埋咧睇下呢幅圖，應該大家好熟口面嘅，即係同陣再 check 下。咁其實當時陳豪其實就扮緊明思宗嘅崇禎皇帝。咁另一邊廂咧，努爾哈赤咧第8個仔皇太極咧，亦都繼承咗後金國嘅漢位啦。同學仔，咁點解我唔叫帝位或者皇位咧？因為嗰陣時咧後金咧都仲未係正式係入主中原咧，佢唔可以即係佢嗰個定義上邊咧，佢唔可以係叫做係中國嘅王朝啊，咁佢仍然算係一個草原啊、部落啊、游牧民族嘅一個首領，咁所以其實咧游牧民族嘅首領其實都係叫漢嘅，咁所以咧稱呼做漢咧係會比較貼切啲，係啦。咁雖然咧寧遠一戰大勝啦，咁但係明朝咧個內憂外患咧已經積重難返啦，即係其實一場小勝影響唔到大局啦。大家望一望下個地圖啦。咁因為咧長年對外征戰啦，軍餉同埋人力咧都向百姓個征發，咁導致民不聊生，咁百姓餓死同埋受瘟疫而死嘅不計其數啦，好殘忍，其實真係，即係一將功成就萬骨枯。咁好多百姓咧走投無路啦，然之後就跟李自成咧就喺陝西西安嗰個反抗明朝。即係同學仔大家望一望就其實即係中國即係古代嗰啲中國農民咧，其實係好樂天知命嘅。其實佢哋嘅性格，其實如果真係冇乜任何，即係其實佢哋嘅生活個素質咧，其實本來都唔算話特別高。咁其實有餐晏仔，有餐飯食下咧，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已經係好有滿足。咁佢哋真係要謀反嘅時候，其實如果真係唔係去到走上絕路嘅時候，絕對係唔會行謀反呢條路。咁但係就係問題就係話，因為真係走投無路，咁所以去到最終，即係你橫又死，你掂又死，咁倒不如就係話我反抗咗先啦，可能我仲有一線生機。即係其實當時百姓，即係嗰班即係民變，佢哋其實個心態其實都係咁樣樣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後金嘅皇太極咧，亦都採取行動啦。咁所以其實而家明朝咧，大家望翻個大勢就係，其實佢哋係腹背受敵。咁佢亦都深知咧，呢個皇太極咧識得玩手段嘅。咁佢同努爾哈赤唔同啊，努爾哈赤係軍佬出身嘅，咁但係咧皇太極係讀過啲書，咁所以咧佢會用下腦筋，咁佢知道唔能夠同明朝硬碰硬啊嘛，咁所以就做手腳啦。咁皇太極咧就派奸細咧就去到北京城嗰度傳謠言啦，就話袁崇煥同後金咧互通聲氣，意圖賣國。咁再加埋咧崇禎皇帝啦，明思宗生性就多疑啦。咁聽到謠言之後咧，咁我諗都唔諗，我即刻傳召就同埋審袁崇煥。咁袁崇煥咧，咁嗰陣時都仍然咁佢多次啦，都係同明思宗去解釋啦。咁但係明思宗始終都唔肯相信佢，咁最後就用通敵賣國為名咧，就將佢凌遲處死。咁咩叫凌遲處死咧？嗱，其實係好殘忍嘅一個刑罰。其實就係用塊刀片咧喺人身上咧一塊一塊咁樣咧逐格逐格片，跟住然之後係等佢流血咯，但係又唔會片死佢，亦都唔會片中一啲係致命嘅部位咯，就係等佢慢慢放血，然後就等佢死咯。咁於是乎咧，就一代名將袁崇煥就慘死喺獄中啦。咁其實係一件好殘忍嘅事情嗱。正當用人之際，偏偏就係要冤殺一個大將。
咁於是乎咧，皇太極得咗手之後咧，為咗表示滅明嗰個決心咧，就決定將國號咧就改為清啦。嗱，咁點解改為清咧？同學仔，嗱，大家望一望明係點解？明即係日同埋月啊嘛，光明啊嘛，光明即係咩嘢？有火就光明啊嘛。咁清係咩部首啊？清係三點水啊嘛。清係三點水嘅時候，咁用水去滅火，咁於是乎點解就改做清啦？咁於是乎咧，清朝咧嘅軍隊咧就將軍隊咧就推進到咧山海關嘅一帶啦。咁咧呢個關咧係明朝東北嘅最後防線，咁佢位於北京順天府。嗱，咁其實當時唔係叫北京嘅，其實係叫順天府嘅。咁只不過就係話佢為咗區別咧同南方應天府，即係之前咧如果有睇明朝嗰段影片咧，咁佢都係南京，佢都係位於今日嘅南京。咁但係咧佢當時明朝係叫叫應天府。咁而北京咧，今日嘅北京咧，佢明朝係叫順天府嘅。OK， 大家即係留意翻個地名係有少少差別。咁佢喺北京嗰度咧就得翻數十里嘅距離嘅啫。咁就喺清軍咧準備直落北京嘅時候咧，就皇太極就突然間離世喎。咁因為咧皇太極生前咧，因為佢死得太突然啦，咁佢咧亦都冇準備過咧係去諗咧後繼人嘅問題。咁於是乎咧，阿皇太極個細佬就叫多爾袞咁多爾袞咧就擁立咗咧啱啱6歲嘅福臨咧愛新覺羅福臨為帝，咁咧就係順治皇帝啦。咁其實當時阿福臨咧係得6歲嘅啫。咁阿多爾袞咧係身為佢阿叔啦，咁所以就係成為咗嗰個攝政親王，咁係滿清實際嘅掌權者。咁即係其實當時咧滿清咧最大嗰個咧係佢嚟嘅，咁甚至乎咧入主中原之後咧仍然最大係佢。咁同學仔咧，即係大家後來咧見到個剃髮留辮咧，嗰個剃髮令咧，其實亦都係多爾袞提出嘅，其實就唔係清朝嗰啲皇帝咧係做嘅，係多爾袞發出嘅。咁因為咧多爾袞呢個人咧，其實佢生性咧係比較殘暴啲咁呢個時候滿清仲未入關嘅，但係咧就俾阿李自成咧搶先一步咧攻陷咗北京城。咁於是乎咧明朝就滅亡啦。明思宗咧就上吊自殺殉國，咁明朝正式滅亡。咁跟住咧就到滿清入關同埋一統全國嘅過程啦。好啊，咁明朝滅亡之後咧，就全個中國咧就變成咗咁嘅形勢啦。咁喺中國東北部咧就係清朝嘅勢力範圍啦，清國嘅勢力範圍啦。咁當時其實應該未算係清朝嘅，嗰時叫清國比較貼切啲。咁然之後就係中間咧，李自成就佔領咗一大片中原嘅大地啦，就係佢叫做大順政權。咁同一時間咧喺四川嘅東部啦，或者係湖北省，即係今日湖北省嘅西部啦，咁就係有張獻忠啦、大西。咁同埋咧南方咧仲有係明朝嘅一啲遺民啦、遺臣咧，就建立咗咧南明嘅政權嘅。咁當然啦，唔係淨係一個政權咁簡單，其實佢仲有好多唔同嘅人喺度嘅，唔同嘅皇帝噶。其實唔同嘅皇帝分流，南明只不過係佢下邊所有明朝嘅，我姑且叫做明朝嘅 fans 啦嘅勢力範圍嚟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當時鎮守咗喺山海關咧，係叫吳三桂。咁吳三桂我諗大家都唔陌生啊。如果有睇《鹿鼎記》嘅話，應該大家好清楚知道吳三桂係咩人。咁其實吳三桂咧唔似得喺《鹿鼎記》講得咧，即係咁渣喎。其實佢係一個驍勇善戰嘅將軍。咁但係咧，佢夾咗喺阿李自成同埋滿清中間，死啦！15-16點算咧？佢本來咧就決定咧同阿李自成投降嘅。咁但係咧後來咧佢又改變咗主意喎。咁根據一啲野史記載咧，佢其實係因為一個女人。咁大家咧如果有聽過一句諺語就叫衝冠一怒為紅顏。咁其實個古仔由吳三桂嚟嘅。咁嗰個女人係邊個咧？嗰個女人就叫陳圓圓。咁陳圓圓係江南嘅名妓嚟嘅。咁後嚟吳三桂咧就將佢立咗做妾侍啦。咁然之後李自成攻入咗北京之後咧，佢嘅部下就將佢擄走咗啦。咁吳三桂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咧，一怒之下就決定向滿清投降，咁獻出咗山海關，招呼清軍咧長驅直進啦。好，於是咧清軍咧就可以再進一步咧係推進到去北京。咁然之後咧，李自成咧嘅軍隊咧，嗰啲農民軍咧根本唔夠滿清嗰啲嘅鐵騎咧去打，咁於是乎就向西撤退啦，去到翻西安啦。咁然後清軍咧就乘勢平定中原。
咁然之後多爾袞就帶埋阿順治帝咧去遷都於北京，咁然之後清朝就正式開始佢哋喺中國嘅統治啦。咁後來咧，清軍亦都利用明朝嘅降將啦，例如吳三桂呢啲就作為嗰個導遊啊、嚮導啊，咁一路南下就清除咗李自成啊同埋張獻忠等等嘅民變勢力，咁順便咧就去討伐埋南明啦。咁最後清朝咧消滅埋南明所有嘅政權之後咧，就統一咗中國大陸。咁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因為南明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姓朱嘅皇室咧，即係前明朝嗰啲皇室喺度，咁所以其實唔淨係一個嘅政權嘅，係咁所以咧，只不過係將下邊所有明粉啦，即係我姑且佢哋統稱為係南明嘅啫。好啦，咁大家睇翻地圖啦，咁統一咗之後咧，順治帝同埋多爾袞咧就先後逝世，咁然之後就到康熙帝即位啦。咁大家望一望康熙帝個名咧，佢嗰個字咧係讀業啊，元業。唔係讀元華啊，係啦，係火字邊，咁係讀業啊，係啦。咁康熙帝即位之後咧，咁其實清朝當時嗰個嘅統治仍然穩定嘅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喺左手邊咧仲有個吳三桂喺度。咁吳三桂做咗咩嘢咧？咁明朝咧當時為咗滅明咧，咁其實就用高官厚祿咧嚟到收買咗明朝嘅降將啦，即係要用你嘅時候咧，就嚟到收買下你啦，懷柔下你啦。咁嗰陣時咧就封咗阿吳三桂啦、尚可喜啦同埋耿仲明咧呢三個咧為王嘅。咁佢俾咗佢一個好高嘅官啦，同埋呢個都唔係官位嚟噶啦，因為王係屬於爵啊，係啦，官爵嚇。OK， 王係屬於爵位嚟嘅，皇宮啊呢啲係爵位嚟嘅。咁康熙帝即位咗之後啦，咁咧佢就覺得咧三藩咧真係養虎為患，咁於是乎就決定撤藩。咁大家都知啦，通常削藩之後，通常會有咩後果啊？就係謀反咯。大家睇翻歷史啊，漢朝又好或者係明朝都係啊，一講話削藩嘅時候就即刻引起反抗啦。咁於是乎就激起咗吳三桂佢哋嘅叛變啦，咁反抗清朝。咁於是咧最後就俾康熙一一都平定晒，咁史稱咧三藩之亂啦。咁但係咧，大家留意下咧，喺熒光幕咧最底嗰度咧，就仲有個明鄭政權。咦，咩嚟嘅咧？咁明鄭政權顧名思義啦，咁佢其實同明朝都有啲關係嘅。咁清朝咧統一咗大陸之後咧，其實當時明朝咧個遺臣就叫鄭成功。我相信大家其實對呢個名都唔陌生啊。咁咧佢驅逐咗咧殖民台灣嘅荷蘭人。咁大家知頭先大家都有睇到啦，咁當時統治緊台灣嘅係荷蘭人嚟嘅。咁鄭成功咧，咁佢就驅逐咗咧殖民台灣度荷蘭人啦，咁繼續咧下邊咧延續明朝嘅政權，咁啊繼續咧係進行佢嘅抗清嘅事業嘅。咁但係點知咧，鄭成功咧就冇幾耐咧就離世啦，咁就到佢個仔鄭經執政啦，咁佢個仔鄭經咧執政咗都係冇幾耐咧又死咗啦。咁後來就由佢嘅孫咧就叫鄭克爽啦。鄭克爽呢個字咧，相信應該都係好重要嘅。咁大家即係同學仔你都間低啦，同埋隻字都難寫啊嚇。個爽字係土字邊 ，OK 係啦。咁鄭克爽去掌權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康熙帝就正式咧就派大將施琅就率領水軍咧去攻台。咁清兵咧攻陷咗台灣之後咧，咁鄭克爽投降啦。咁當時中國咧係叫做咧，即係意義上邊咧係叫做正式統一啦。咁大家咧望一望翻咧滿清統一中國嘅經過同埋概覽啦。咁第一首先咧就係女真起源於東北啦。咁然之後努爾哈赤建立咗後金，咁皇太極就改後金為清。咁跟住就清兵入關。咁然之後清朝就統一咗大陸之後，就到三藩之亂，平定咗三藩之亂之後，就再平定台灣，最後就統一咗全中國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嘅課堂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。